入啫。天未光就要出去啦。今日我哋踩88K。 Last night, this Bryant called for breakfast ride plan. Then I simply plot a route with Google Map. After that, when I get home, I plot again the route using Ride with GPS, so that I can export the route to my Wahoo Bike.com. Do a final check to make sure there's refill station and proper road. Prevent something like this happen in Holland. Okay, all set. Let's go. 哇，咁早喎，有燈嘅喎前邊。為咗揾你俾狗追喎，狗追佢咪快咗好多咯。黑色個油抹雞啊！之前睇到姐姐俾狗撞埋個畫面出咗嚟頭先。喺右邊忽然間飛出嚟喎，咪快好多。你有食生還啊 OK， 今日咧話明開，我哋唔知咩路線㗎嚇，我哋睇到行車嘅啫。我張相有啲驚啊，有條河喺嗰度，唔係河啊，深一懸崖嚟嘅喎。我哋首先去食個早餐先。食嘢咁啊！你講冇做鳩我。喂喂喂喂！買人嚟喂，收台嗰啲啊！點搞啊？呢個真係練緊車喎！喂喂，窿啊爛啊，窿啊爛啊，又要上車又爛啊！哇！哇！好啦，咁我哋就轉緊過去聯華 U 啦。啱啱經過咗大媽媽個鐘，好多窿啊！呢個蛋啊！OK。定好半大一啦，OK，平時睇活中度聯華 U 或者進爪窿嘅都好少呢條路啦，之後可以去個單叫門興，左邊就去聯華 U，哇好多塵啊！今日呢條路，睇翻個眼鏡先。Procomic 呢條路咧勁多泵，我哋數下睇有幾多個泵啊！正話過咗一隻，就第二隻，第三隻，第四隻，好15K啦而家。我哋到咗聯華 U 啊！早晨的太陽很美。啱嘛？其實咧，踩單車最攰咧，就係你呢啲啊指啊泵啊指窿啊指爛路啊。又要起身隻腳。哦，又要踩 brake 係咪？又要谷過。唉，所有又痛。好彩而家走28係咪？
而家好彩用啲28底啦，冇咁28翻唔到轉頭嘅咧。係咪？你以前用嗰啲23啊、25嗰啲啊，哇！真係攞油。到咗開心嘅時刻，揾嘢食啦！點樣啊？邊間啊？邊度北車先？喂，我哋食下早餐啦！好彩你咁早就食早餐啦，未試過老鬼咁啊！一陣間個路唔知有嘢食冇㗎，我哋最好係頂住咗，打咗個底先。喂，一陣間半路我哋見到有咩靚嘢食咧，我哋就停低食嘢啦嚇。兩個人好容易嘅啫，唔使揀咁多嘢㗎。中意就停，中意就唔停。啊，太陽出咗嚟啦，我哋又出發啦，食飽啦。而家我哋係時候 adventure ride 啦，而家就要睇路線啦，出發啦！OK， map 就跌咗，到而家可以出發，照住個 map 行。OK， 到咗呢個波 station 啦，都轉咗就去格布達哥。今日我哋轉右。哇，又要上橋啦！前面轉咗嘛，係咪？嚇？再前啲喎，未咁快。前面有個正春轉咗嘅。咩啊？4個 km？係喎。我嘅係前面轉咗咯。落緊你咯。思念港啊！我哋有兩個咩冇相干嘛？揀條都啱嘅，都話佢哋係 race 咯，我哋又唔係 race， 欣賞下啲太陽係咪？欣賞下啲風景，咪欣賞下啲太陽。vitamine E 嚟㗎，係喎。呢啲路車啊，又係翻嚟嗰個樓嚟。佢帶你嘅咩嚟帶你行金漆㗎？應該係咯，前面直行。喂，狗啊！喂，黑色嘅又係。喂，好搞啊！又係黑色嘅。我又翻嚟嗰個咩？唔使驚，有兩架機唔使驚嘅。呢個證明我 map 都係華夫好啲。唔一定嘅，正話都係去向唔知邊度嘅。話都係咩？都係華夫話係嗰啲質啊，啲出嚟下面。所以你下邊你 load map 你先換個咩落去啊？你唔可以踩喎，你要 stop 咗飛咁樣升。哦，正可以㗎，你踩字唔可以換 route 㗎。唔可以，只可唔可以升新嘅 route 落去啊？哦。條 route 可以好撚慢咯。睇到前面冇？啊？前面係爬定係煙嚟嘅咧？好似係爬嚟嘅喎。爬兩個橋㗎嘛。啊！前面轉右啊！我哋2個 km 啊，係咪？我唔計睇唔到幾多 km 啊。2個
除非我撳開去另外一個 detail 咯。你點都要去爬嗰個橋嘅，你走唔得嘅。 OK 啦，又話有5粒斜啫嘅。嗰個係山，呢個唔計山 ，OK。哦，橋唔計㗎啦。都係唔計嘅。 OK。叫波仔。呢啲路就好踩滑，睇冇咩車嘅。係。有風咧，最緊要有風咧。又兩邊有樹。又唔使食塵。哦，我小心啊！我有時聽唔到後邊有冇車嚟啊！喂，行右邊啊！有啊，咁趌咗去啊！今日做咩咁多啲狗嘅？係喎，轉右喎，而家有。轉右，轉右。呢度咩？掛拉巴拉，掛拉冷壓。我到站真係叫我轉喎。OK，咁樣即是話我嘅轉邊你跟轉邊啦嚇。前邊再轉左，冇人入過嚟咧，可能有人入我哋唔知啫。我同你睇過，咁風啊！呢條路入過嚟啊！呢邊我多數直行嘅。OK，前邊我哋又再轉左。我知你有啲陰陰啊，所以之後嚟啊。係啊，冇咁曬嘛。食行唔知咩嚟嘅喎，轉左喎。睇窿啊！又有狗啊！因為你預幾條狗啊？你有計冇啊？應該有10條咗啦，會。有幾個2條，嗰個時候有2條，佢而家時候2條，頭先有2條，而家1條半咯，細嘅。細嘅算半條啊！哇，有新路滑滑嘅喎。啊，你個橋啊！哇，又要食橋啊，真係。特登整條新橋俾我踩佢咁。唉，呢度好似可以睇到。係啊，有經過 WCE 㗎，有穿過㗎。係啊，兩條友慢慢撳住上啦，時間唔係問題，係個 temperature 啫。呢條就係 WCE 嚟㗎，係咪？知咯。啊，下邊就係 WCE 啦。遲啲我哋 WCE 唔可以踩嘛。可以嘛？之後搞好咗今年。呢度喺平路啊，啲風打到你落車都要撳啊！你話升 low battery 而家正嚟搞，我尋日 charge 咗嘅喎。咩嘢？發電廠啊！你叉電就係你有叉電冇？哇，爛路啊！最多係要過呢度嘅，佢呢度。冇 skip 前邊嘛？我係覺得爛嘅路嚟嘅。呢條路上一次啦，花湖灣有踩過嘅。哇，好多爛路啊，好多煙啊，好多塵啊，前面攞啲推塵啊，大鑊，又唔可以單手揞住鼻喎。要閉氣2分鐘啊！哇，好多塵啊！呢啲就係 touring 嘅 effect 啊！我哋翻行呢度啦，翻。我買同邊個踩啊？係咯，落花同埋嗰個。喂。啊。又係呢度翻飛，又係呢度。Blue Fly 又要打喺度翻嘅。
幾多嘢睇咁喎，好似嗬，好似好多嘢睇咁喎。我真係太證明我哋好耐冇嚟。平時踩都冇咁樣睇左睇右㗎，我哋平時係衝住去㗎嘛。見到平時升甩佢一多。因為平時你係已經知道要去邊度咗。而家我哋係唔知道去邊度嘅。我係講，我好耐冇睇個車死睇住 map 咗。邊度有時間睇 map 啫？我平時係睇住嗰個輪話俾你甩啫。係啦，睇攞油睇輪嘅啫嘛，平時邊度有時間睇 map 啫？而家係睇住咩行路限制啊，驚跌咗再叮我。睇路都未得閒啦，平時咁樣追法。等我。啱啊！又翻出嚟大路啦，翻出嚟大路啊！呢度係邊度啊？轉右啊！OK。勒布達港。我哋到咗一個鎮村咧，又左又右嘅，所以我哋而家揾緊呢個人生交叉點咁樣。so map 咪叫轉左，跟住又轉右翻出嚟，所以咧我哋而家停喺度咧 double check 下個 map， 唔好行冤枉路啊！仲有3分鐘咁啊，900個 meter，so 冇啊。Google Map 嘅話咧，就係呢條天橋過咗，前邊一個鎮村轉左嘅，如果過埋嗰個應該喺個迪斯嗰度啊過咗。過埋個啊係啊，應該係過埋，應該 Arch 嗰度附近啦，就轉咗入去，跟住直入啫，就見到個 resort 啦。OK，let's go。150 meter turn left。等我呢度啊，呢個鎮村啊，我講。哇，喂 ，Gravel 嚟個 ，Gravel 嚟個。我大個逼出嚟啊！我冇嘢逼出嚟。係。睇咁耐車，個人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呢度啫。我哋應該係第一次嚟，亦都係可能都係最後一次入嚟呢度啦嚇。你睇個底啊！我哋又同 Gravel 翻出去啊！入邊有個 lift 嘅，入邊就冇入到去啦。你向嗰度影下相咁啊！好彩大家夠後啫。行右手啊，又唔好走去搞水啊！有28、30嘅底啊，就唔使驚喺啲路係咁鏟啦。
Lông à. Hui. Phải đâu là muốn chạy màu tôm bay à.就嚟出到啦。好啦，要燈啊！你車啊！好，我哋而家就continue出返嚟啦，去登嬌啦。而家睇咗43車啫，到呢度去登嬌應該20車到啊。有20車，我哋去登嬌揾包食啊！哇！呢場好犀利啊，成個樽都係塵。哇！成個膊都機都塵啊！OK， go。好大風啊！好大風啊！OK 啊，我哋到咗登嬌兜啊，登嬌兜啊，轉左啊，可以揾嘢食啦，食返個包先。OK， 見到呢個巴拉 Police 登嬌，就轉左。第二個路口轉右，traffic light 前邊。OK， 我哋就入咗嚟呢個兜啦，係咪嗰間喎？OK， 停。我哋嚟到呢個包店啦。Araf, your favorite? We come and try for you. Next time you follow us. Come, you come yourself. You do the white mount first. We test for you. If good, next time we come together. Okay?
又20K，我哋又休息啦，幾好彩今日點樣啦？啲做講咗係最好，輕輕鬆鬆，又食親，中意人食，中意人食。我哋啊，我哋呢個咧就哇！ rock 我哋試咗咩？下次你自己嚟啊 Speak English please。叫佢自己學 Cantonese 啦。到而家我哋試下呢個雞一包。喂，雞一包。都我食包咧就麵包皮，你食包咧你係麵包皮。點解要麵包皮同麵包皮咧？佢嘅包咧就幾 soft 嘅，好似啲發糕咁樣，幾實淨，餡都幾正㗎。咁樣就餡咗。你做啊？幾香㗎？雞優都幾香啊！幾香啊！咁呢個係KFC㗎，呢個拉埋睇嗰啲人話，不過今日就比較多攞啲食家陳，陳好多啊，所以大埔啊！好啦，食飽啦，而家我哋又出翻去，就直接翻撥中啦，應該就有54，有30幾。35個 km 啊，就翻到撥中啦。OK， non stop 啦 ，Let's go。啱。Okay, going back to the Kota Warisan 登記。頂硬上咯，而家幾多點啊？11點啊 ？OK 嘛，仲早啊。呢個時候咧唔係 distance 嘅問題，呢個時候係 heat 嘅問題啊！開始熱啦，點解啊？呢個時就係 heat training 嘅時候，等我整起來，呢條路冇壓車頭啊！好啊，翻到嚟晒杯仔啊！而家淨係帶套唔使帶啦，得返25K啫。半下唔所謂嘅，等多啦，半粒仲多1粒鐘就到啦。我驚狗啊！隻狗我就喺度等你啊！冇啦，應該放工去食 lunch 咗啦。我哋行呢啲 Tamarind 呢啲行過咗嘛，呢條未行過嘛。我哋試啲新路啊，少少咁樣斜咁樣上，唔知有幾斜有幾遠啦，少少斜啫。1、2咁樣應該有係嘛？有5巴先啊？冇係咪？哇，3啫，4、3、4咁樣啊？冇啊，6、7添啊！如果幾隻咁樣路拎就大鑊啦。OK。
你一踩埋啲illegal路啊！呢度去啊！Keep right。哦，呢度叫乜嘢 ？The Mulia Residence。錯啊！嗬，3層嘅喎，即係咪燒烤地嘅咧？又新嘅，呢個係 Eco Plan 嚟嘅。呢度係啱啱啦。哇！呢啲地方真係冇過行過冇入過嚟哦。我哋行呢啲路咧，都係衰咗好多塵啫，因為冇車行啊嘛。停車，所以下次要買 long sleeve 你知冇？買咗 long sleeve 喎。OK 嘅，着過啦 ，OK 啊。咦，我都係得呢件啫嘛 ，long sleeve。睇完翻嚟啦，咁有冇12點翻到？用咗幾多 K 咧？我哋應該係你80啦，80咯，10幾 K 咁啊！睇睇80幾先啊！啊，83 km 啫，我哋今日嘅83 km 啫，測出咗好多。測咗5 km 啊，食咗我5 km 咯。到今日我哋嘅行程有咩感想咧？爽唔爽咧？係爽嘅，不過好多 gravel 咯，跟住好多塵咯。係真係好多塵啊！今日上咗好多塵，都係睇個 rub， 記得唔好用薄嘅大膠咯。係啦，23、25嗰啲最好唔好嚟啊，有啲危險。28、30就可以。邊條咧都好多沙，去景嘅時候好多窿，好多窿。但係好多嘢睇啦，因為我哋冇急住去一個 destination 嘛。我哋都係加喐嘅時候間，中意就停，中意就行。食開3餐啦，我哋今日。咁樣食咗3餐，翻到嚟12點咧，所以我哋都唔係好慢嘅啫。OK， 我哋下回再見啦。而家翻屋企唞啦。聽日好啊，翻屋企我再踩翻屋企啊。我都係要踩翻屋企啊！我睇上斜路，你踩上車，你踩落車。我最驚有狗追嘅。你睇下狗等唔等你啊？係咯，今朝俾狗追啊，揾佢。OK， 今日只話拜6啫，我哋聽日又可以再踩啊。OK，see you，拜拜。